而家上咗嚟呢一個叫做合務谷台亞蘇國立公園。下邊呢就係郵報院嗰啲人嚇，應該係金輪湖啊、郵報院、湯報院喺晒下邊。不過應該背光都好犀利。去到呢個咩海地獄，咁啊呢度有地獄八景，呢個叫鬼石荒主地獄。咁啊泊咗架車喺呢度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行啦。阿低啊一馬當先啦，你嗰個地獄參觀，係啊。阿爹你可以攞你個相機影下相㗎，係咪？原來要買飛入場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去買飛。哇！呢度都好多停車位啊，係咪？著名嘅海地獄啦，固定指明聲。好啦，而家入場海地獄。啊，400蚊入場費，即廿幾蚊都貴㗎啦，係嘛？而家入咗嚟呢個海地獄，因為多人去嘅，好似係3個咁啦。極樂饅頭地獄名物。呢啲歲乜年嚟嘅？聞到啲硫磺味，大鬼年啊！呢度。好啦，阿爹而家上去同隻鬼拍手啦。Hello。哇！後邊好多煙啊！呢個係咩嚟嘅？嚇？係溫泉。係感冒煙。哇！入邊好多錢啊！硫磺味，好大陣硫磺味。唔係，你睇下佢啲花真定假？你話？棉花嚟嘅。但係真定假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喺度行緊呢個鬼節咩嚟㗎？
地獄8景之一，海地有。海地獄。咁啊，呢個海地獄咧就400 yen 入場券一個人。咁我哋入去個粥湯睇一睇先，睇下咩料。粥湯，好，跟埋咪得咯。啊，啲人就喺度浸腳噶啦。啊，一轉過嚟就係一地啦。咁呢個海地獄咧，要穿過呢個購物商場出去，你先會見到個真正海地獄嘅。係啦，正式真係去咗呢個地獄啦。阿爹，你行埋去影張相啦，好冇？呢個應該係阿蘇火山噴出嚟嘅，行埋去影下先。聲。白龍渡河大神呢個叫，幫你影張相嚟，冇得住。等等嚇。神秘嘅山莊。呢個叫白龍渡河大神。咩嚟㗎？哦，哇！搞掂。